問啦。咁 King Sir，我想問下咧，做會長咧會咁忙啦，咁咧你要點樣平衡你嘅家庭事業同 JC 啊？嗱，呢下咧你就要諗啦。做事咧最緊要咩啊？priority。我嗰年點安排法咧？7成 JC， 2成家庭，1成咧就事業。家庭好簡單啫，你搞掂個太太咧就搞掂啦，一切成個家庭就好，即係好幸福美滿噶啦。事業咧都係嘅喎，搞掂個太太咧，事業都完全冇問題㗎啦。嗱，咁我就可以放心去做我嘅 JC 啦。King Sir 啊，你入咗會10幾年先至做會長，點解嘅？你隻卡比獸嘈住我瞓覺，佢一比卡超收拾我啊！你知唔知獅子山青年商會啲 member 幾勁啊？我1998年入會，嗰年知唔知邊個會長啊 ？Alan 真啊大佬 ，Alan 真係咩啊？2005年嘅總會會長啊！1999年我諗住做會長啦，個新 member 一入到會就話想會長啦，個個都話。99年邊會長啊 ？Lydia 佢幾勁啊！2001年 NSG Outstanding Trainer 又 Head Trainer 點輝啊！咁諗住2000年到我咯，係咪啊？做幾年上會長啦，個稱 JC 都係㗎啦。嗰年 Jackie Chan 啊，知唔知邊個 Jackie Chan 啊？唔係成龍嗰個啊，陳卓基啊，做 SMT Chairman 啊，哇點輝啊！跟住仲有好多人排隊，跟住點啊？冇機會啫咩？做會長咁容易㗎呢個欄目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入咗總會做過咩都做過晒，台塔啊乜都做過晒，做過傑青副主席，做埋總會大 director， 先至有個機會俾我攝到位做09年會長㗎咋，你知唔知啊？仲要我就嚟 OB， 可憐邊個位我做嘅啫，知唔知啊？你哋一記住啊，有得做會長記住珍惜啊，好難先有機會做會長，尤其獅子山青年商會啊，記住你哋。啊，好犀利啊！警告你啊，唔好再亂講啊！King Sir，你做完會長之後，會唔會覺得有啲空虛、寂寞同凍啊？嗰年啊，真係好空虛、寂寞同埋凍㗎。我記得2010年咧，我好凍嗰年，嗰年厄利諾尼現象咧超鬼凍啊！我病咗輪啦，我自從做完 Inaugural 之後，見完總會會長展廳之後，成半年冇見佢啊！我病啊，大佬幾凍啊，幾辛苦啊！空虛寂寞緊㗎啦，過完聖誕節使晒錢啊，跟住又倒數埋冇晒錢啦，幾空虛幾寂寞啊！好彩我哋有一班獅子山青年商會嘅好老友嘅朋友照顧我睇住我，所以先至冇咁空虛寂寞咋。所以我哋呢個獅子山嘅大家庭，千祈唔好離開啊 King Sir， 大家都好想知道究竟你有幾多層樓啊？哇！你幾時嚟㗎？樓呢家嘢咧就可多可少嘅，睇下你嗰日着咩衫咯。你着恤衫咪多啲咯，着 T-shirt 咪少啲咯。反而咧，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故事，即係我自己嘅故事。嗱，我細個咧就都窮嘅啊，正常個個人都窮噶啦。咁住喺啲板間房，咁咧我記得我細個嗰陣時，我爸爸媽咪同我講翻個故事嘅，就係我哥哥就同包租婆個仔玩喎。咁我就玩咩？玩波。咁個波咧就係我哋嘅，我哥哥嘅。咁同佢玩啦。點知個包租婆個仔輸咗喎，咁點啊？將個波掉落街，掉落街之後一巴打落我哥哥個塊面嗰度，跟住小朋友嘅喊啦，喊跟住點啊？同媽咪講，喊咗嘛，媽咪啊，咁個包租婆嗰個仔蝦我啊！咁你知爸爸媽媽講乜嘢？乜都冇講，咁拍住我個哥哥個背脊，叫佢冇喊啦，冇喊啦。其實嗰陣時我聽翻，我嘅感覺係點咧？即係樓，除咗係俾一個地方棲身之外，最重要係俾到一個家俾屋企人，俾到個溫暖屋企人，同埋俾到個尊嚴你嘅屋企人，呢樣係最重要。所以咧，我大個之後咧，我好希望有我自己物業。到我而家嚟講咧，我都有嘅自己物業啦，亦都投資物業啦。我而家希望咧，更加多人認識樓係點樣能夠上到車，
話個方法俾你聽。所以我而家咧開始咧亦都有同啲年青人啦，即係講下點樣去買樓啦、上車。其實唔係想像中咁難嘅，只要能夠努力，就一定做得到嘅呢樣嘢。另外一朋友啦，或者我呢層樓咯，點樣能夠再做好啲咧？點樣能夠有個退休好嘅生活咧？好簡單啫，你再買多2層樓、2、3層樓。點解咧？當你退休嗰陣時，你已經供滿咗你嘅物業啦。有啲咩好啊？你有個被動資金啦嘛，被動即係每個月有啲現金翻嚟嘅咯。嗰個現金咧就係租金嚟嘅。你只要有個租金嚟支持你嘅生活，你自然可以選擇去做你自己喜歡做嘅嘢。哇！好彩我哋都有樓啫。坐下先。King Sir，如果要為青商出本書，咁集合你嘅回憶，你會改咩書名㗎？唉，咩名啊？就係改我在獅山的血淚史。有血有淚。嗱，我記得咧，嗱，首先講血先，咩叫血咧？係出血。2001年咧，嗱，我嗰陣時咧，我記得我哋個會做乜嘢啊 ？National Convention。咁我哋嗰年係做主辦分會嘅。咁我放工啦，之後夜晚去邊啊？去就係會場啦。會場嗰年咧，我哋就喺呢個機場富豪酒店搞嘅。我就去好衰唔衰咧？去到邊度咧？撞到邊個咧？撞到仇家。仇家係咩啊？台灣姊妹會，10幾人夾咗我咩啊？夾咗我上房。哇！跟住點啊？10幾人喎，10幾個馬佬喎，大漢喎，輪我啊！啲慘啊，輪我大佬，一個個懟啲啤酒、紅酒、白酒、燒酒、威士忌乜都嚟，跟住不省人事啦。第二朝，哎呀，有啲痛添，即係起身之後有啲痛，個胃有少少痛，跟住去洗面啦，一吐出嚟有啲血出嚟，大鑊啦！我以為吐血添，跟住即係入咗醫院，原來唔係。即係喉嚨有少少撕裂啫，有啲血絲啫。嗱，呢個就係好慘嘅經歷㗎，大佬，10幾人俾人圍，你試過未啊？係咪啊？未試過嘛？跟住淚係咩淚咧？笑與淚。喺09年嗰陣時啦，我好即係啲會員好即係好好啦，俾我讓我做會長啦咁樣。咁嗰年咧，我好慶幸有班好好嘅 board member， 真係好好。當然嗱，大家做會長知嘅。嗱，你哋未做過，有機會一定要做。做會長知嘅，梗有2、3件咧就放下飛機啊，叫又唔做啊，踢又唔喐啊咁啦，一定有㗎啦，預咗。但係其他啲全部都好同心協力，一齊做好個工作。嗱，嗰年咧好慶幸啊，即係有 board member 同埋會員嘅支持。嗰年我哋攞咗好多獎，我哋入咗8本 B book， 8本都攞獎。又未照數晒嘅，數咗大部分到啦，我哋咁亦都創咗好多紀錄。咁呢度咧，我亦都喺度真係再一次。好多謝我班09年嘅一班嘅 board member 支持。咁我哋同呢班 board member 咧，經常都有出嚟，而家仲有喎，出嚟一齊去即係食飯啊，一齊聚會嘅。所以呢個就係除咗話攞啲咩獎呢個其次嘅，而最重要係學習領導才能，同埋一個友誼，呢個係青商最重要嘅價值。好嘢！我哋又了解咗 King Sir 同 La Rock 多咗啦。